本音頻為機智匯集有限公司所擁有，受版權法例保障，嚴禁翻錄。本音頻為機智匯集有限公司所擁有，受版權法律保障，嚴禁翻錄。This audio recording is the property of Organic Vision Limited. It is protected by copyright and all rights reserved. No unauthorized duplication is allowed. 大家好，今日咧就係講排毒嘅話題咯。咁有新面孔啦，咁亦都有好多好嘅朋友啦，多謝你哋出席啦、支持啦。落雨啊，又濕啊，又凍啊，咁你哋都嚟吓。咁啊，健康好寶貴嗬。咁所以如果我哋想令到身體健康咧，其實我同你都會知道嘅。去到某個年紀之後咧，要格外努力。我可唔可以咁講？咁啊，所以變咗咧就係，如果有啲乜嘢係可以令到我哋更加健康，我哋都要去學習。不過有時咧，當我哋去追求健康嗰陣時咧，我哋會遇到一啲挑戰。咁呢啲挑戰咧係可能係嚟自別人，但係呢啲挑戰亦都可以嚟自自己嘅。咁啊，自己係乜嘢挑戰咧？就係話，如果以往嗰個觀念代入去，我哋教大家點樣可以追求健康咧，有時會有啲衝突。咁你會覺得啊，我應該聽邊一樣嘢好咧？咁今次講嘅衝突係乜嘢咧？就係話嗱，一般人嚟講，如果你頭痛係好嘢定唔好嘢？好，如果你肚痛係好嘢定唔好嘢？如果你周身腰酸骨痛係好嘢定唔好嘢？咁咧就經常咧要去洗手間咧，咁係好嘢定唔好嘢？即係呢個係我哋不嬲咧，係細個已經係受教咧，我哋有啲觀念嘅。咁啊，呢啲觀念咧就係都有佢嘅合理情況嘅。咁但係咧就係當你去進入要去健康咧，你特登去做一啲嘢令到健康咧，咁未必咧就係啱用嘅。我希望你明。咁我俾個比喻。不嬲冇做開運動嘅人多唔多啦？呢個世界香港多唔多咧？都要多。但係其實有幾多人係知道健康？如果要健康要運動噶，你哋知唔知邊個知嘅？請舉手。做多一個調查，邊個有運動嘅？上個禮拜起碼一個禮拜3次，立即啲手咧就啊。好啦，咁呢個我哋知，跟住唔做，咁呢個有時有個即係我哋需要鬥爭啦吓。咁啊，希望咧新嘅一年咧，大家係可以追求呢個健康咧，做多一步就真係要運動啦。好啦，咁講起運動，假設你話好，阿邊聽你講，我下個禮拜開始做運動，咁請問你呢個對於你嚟講係咪一個轉變啊？咁對於你嘅身體嚟講係咪一個轉變？但係想請問你呢個轉變係導致更加健康啊，抑或導致更加唔健康啊？更加健康，但係因為係一個轉變嚟嘅，所以係人生一個轉捩點嚟嘅。聽唔聽得明啊？嗱，轉捩點係咪有兩種噶？轉捩點係可以成為一個好差嘅狀況嘅。突然間你心臟病係咪轉捩點啊？嗱，以前咩都食嘅吓，心臟病完之後咧就乜都唔食得，係咪一個轉捩點？係啦，但係一個係更差嘅轉捩點。被逼之下就要去改變，但係原來當我哋有知識，跟住咧我哋專登去將佢實踐出嚟啦。即係好似話阿邊話運動好緊要噶，好，我運動，咁係咪將佢實踐？咁係咪轉變嚟噶？所以人生嘅係咪一個轉捩點啊？但係呢個轉捩點係正面定負面啊？正面係咪會得到更好嘅健康？但係呢個過程係咪好舒服嘅咧？啊嗱，又唔一定話好辛苦，即係視乎你幾耐冇運動，同埋你今年貴庚，係咪好聽啲咧？咁樣講，係咪視乎呢兩樣嘢咧？係咪啊？咁啊，如果你話哎呀，我冇做運動1個月，而家你開始做翻運動，請問你辛苦嘅程度比一般人係咪都會有啲咁多嘅？但係你冇發覺係咪好短啊？同埋辛苦嘅情況係少少，跟住就習慣翻。但係如果你冇做運動10年咧，
你可唔可以想象你嗰個轉變嗰個感覺咧，係咪都個適應期都幾長下？如果你冇做運動20年咧，如果你冇做運動40年咧，我幾歲大嗰時啊？你明我意思嘛？即係我希望你明白。咁所以變咗咧，就係每個人咧嗰個適應期咧係會未必一樣。我哋每個係一個好個別嘅人嚟嘅。咁但係都有啲大概嘅，所以頭先所講啦，就係你幾耐冇做運動，同埋今年你攰更嚇，你知道啦，身體咧就唔係越嚟越好嘅，越大年紀咧就好多機器咧就係好似鬆晒啊、壞晒啊咁個狀態就麻麻地，係咪啊？咁所以我哋要明白。咁你話阿 Fin， 咁你講嚟講去，其實講緊乜嘢咧？當我哋採取一啲好健康嘅行動咧，我哋會產生一個人生嘅轉捩點。但係呢個轉捩點咧，我去恭喜大家，係一樣好好嘅轉捩點嚟嘅，係會幫助你咧，係由以往嘅健康狀態咧，就成為一個更健康嘅人。咁所以我就用做運動做一個比喻。好啦，你話聽日我開始做運動，你會點樣做？咁係咪要做帶氧運動？咩叫帶氧運動？跑步？跑？你估你可以跑幾耐？3分鐘？3分鐘？點？咁3分鐘之後咧，請問會發生咩事？但係咪因為開始冇氣就唔應該做運動啊？但可能會要緩慢啲，係咪？就唔係跑，就係可能行路。但係如果你要健康，係咪你要唔好放棄？跑唔到都好，行路，可能行5分鐘，好跑翻順條氣啦，再跑3分鐘，跟住又唔掂啦，跟住又點啊？好慢咁行，咁先至再跑。因為你知道3分鐘夠唔夠啊？運動要幾多分鐘啊？起碼30分鐘啦，即係呢個係而政府都教育緊人噶啦，係咪啊？咁所以變咗咧，就係呢個佢係個目標。但係如果你話好健康嘅人或者係好年輕嘅人，佢真係冇做運動，即係1年半載，佢未必3分鐘先斷氣嘅，即係唔係斷，即係對唔住用錯字，即係佢哋可能真係可以跑到15分鐘啊，因為年輕啊。啱啱啊，先至開始咧，覺得好辛苦啊，咁所以可能會慢慢散步。咁你明我意思嗬？好啦，咁跟住夠尾咧，淨係跑下步。咁可能咧，醫生啊，或者係即係健康教練啊，咩都好啦，運動教練，佢可能會教你做乜嘢噶？做下啲 sit up 啦，做下啲掌上壓啦，做下少少舉重啦，係咪啊？即係呢啲好唔好啊？佢話點解要做呢啲啊？因為咧啲肌肉咧就會實翻啲，肌肉實翻啲有咩好啊？佢黐住啲骨嗰個方式咧係黐得更加好，咁啲骨咧就唔使負荷咁快，咁即係咁多，咁變咗佢唔會話即係磨損得咁快，正如好似膝頭哥咁樣，係咪？即係呢啲係一啲基本概念嚟嘅。好啦，你真係聽佢講啦，做sit up，做幾多下？假設10下，跟住掌上壓10下。跟住即係其他嗰啲又做10下，叻唔叻啊？叻，咁可能已經完成咗1個鐘頭，係咪啊？跟住佢會教你乜嘢伸展下啦，拉翻鬆啲筋啦。我諗呢個基本上個個都知道。好，而家要問你一個問題，開唔開心啊？做完運動有冇滿足感？咁你係咪其實知道嘅就係如果可以持續嘅話，你嘅身體會點？非常之好。人哋咧就要好慢咁行咧，遲啲咧你可以點啊？非常之快，係啦，即係你會好開心嘅。咁所以人哋會覺得你咁嘅年紀，哇，你跑得好快喎，好似後生咗，即係10年啊20年，開唔開心？唔使睇醫生開唔開心？唔使食止痛藥開唔開心？好多樣嘢你會好開心，所以你嗰日就會好開心，跟住你瞓得好甜。請問你一個問題，第二朝起身你會點？好攰噶，哇！你咁叻嘅，梗係好多經驗。你知唔知？如果你未做過，你係第二日係好痛噶。即係如果你認真做運動，係第二日好痛噶，嗬。
咁你話呢個痛係正面定負面？係啦。點解係正面啊？因為你係刻意轉變你嘅人生，去成為一個更健康嘅人，所以係一個轉捩點嚟嘅，對於你嚟講。所以喺呢啲環境之下呢，以往嗰啲咩痛啊，嗰啲係應該負面嘅嘢呢，喺咁嘅狀態之下呢，係乜嘢嚟噶？正面嘅。點解係正面啊？你話痛喎，痛係唔好嘢喎，咁你要明白係你專登去改變緊你嘅身體之後產生出嚟嘅呢，呢啲係好嘢嚟嘅。點解佢痛呢？因為你將啲肌肉呢係開始用翻佢，咁用翻佢會點啊？你會激發翻佢呢，做翻佢嘅機能。咁但係未去到之前呢，咁啲唔好嗰啲細胞呢，佢就要消除下佢，建翻啲新嘅細胞。呢個過程呢，肌肉上嚟講呢係痛噶，你係要痛先得噶。你唔痛呢，你個運動教練講俾你聽呢，即係琴日你做得唔夠，再做過今日。原來咁噶，咁所以變咗呢，就係即係佢哋係有呢個知識，我哋未必係，但我哋係聽完我哋明白啦。呢個痛係好唔好嘢？好嘢嚟嘅。咁但係你會問教練啊，呢個我可唔可以做一啲可以令到個痛起碼減翻少少啊？有冇一啲即係有啲少少 tips 噶？其實都有，例如乜嘢？佢話做完運動之後呢，當你拉翻你啲筋呢，拉耐少少，係咪啊？有冇聽過啊？即係原來拉啲筋呢，拉翻耐少少呢，咁你第二日嘅冤痛呢就冇咁犀利噶。哦，原來可以咁噶，咁可唔可以冇冤痛噶？可以吓，可能2-3個月後啦。啱唔啱啊？即係佢會講俾你聽，咁所以你會知道咗，原來有啲 tips 可以運用咧，減低嗰個唔舒服嘅感覺。好啦，咁你可能話咁，但係好辛苦喎，咁係咪呢一下咧好容易放棄啊？好多人你估會唔會放棄啊？會。咁即係解佢會失去咗乜嘢？健康。但係邊個導致佢失去呢個健康啊？自己。咁但係如果佢係冇知識嘅，冇人講俾佢聽，就第二日你起身咧會冤痛嘅，佢驚唔驚噶？佢驚噶，佢話哎呀死啦，我係咪做錯咗啲嘢咧？咁唔敢做，會唔會咁噶？都會咁噶。咁所以知識好重要，但只係有知識夠唔夠咧？都唔夠嘅。就係你本身嘅決心啊，咩決心啊？你要唔要健康？你唔要擺脫藥物？你要唔要去到即係10年後、20年後，你自己可以上落樓梯咁真係苦嘅？即係呢個就係你要嘅嘢嘅話咧，你就有個推動力。聽唔聽得明我意思啊？因為咧好容易放棄嘅，人生好多樣嘢好容易放棄。如果你話健康係好寶貴嘅話咧，就雖然辛苦，就唔好放棄咯。咁呢個就係一個好強嘅推動力，我哋可以幫助自己。好得意嘅，破到就得噶啦。因為點解啊？你破到，跟住咧，第日你再做運動，第日都會痛，整下啲痛，你會發覺會點噶？冇晒㗎，越整越少，跟住冇嘢㗎。哇！跟住反而覺得好夠力㗎。以前咧買餸咧唔夠力㗎，而家即係我聽過啲類似咁嘅形容啊。OK 咁佢覺得哇，行呢路上嚟，每朝起身係有活力㗎，佢好中意嗰個感覺。即係所以係一個過渡期，好短暫㗎。你明唔明？咁所以原來堅持咧係好重要，所以當你感覺到痛，你唔係覺得要放棄，你反而就要知道要點啊？原來要繼續堅持，因為我做緊嘅運動咧係 work 嘅。最一啲都唔痛嘅話咧，我講俾你聽啊，係唔 work 嘅。聽唔聽得明啊？咁所以你嘅身體會講嘢俾你聽。好啦，呢個係我嘅開場白，呢個就係我嘅比喻，因為咧我就係想講俾大家聽，其中一樣嘢可能我哋都係採取緊行動，令到身體更加健康嘅咧，就係我哋係希望排毒。咁我哋咧就連續咧就係講咗好多堂關於排毒，我哋就講俾你聽，就係話我哋嘅身體咧原來累積緊好多毒素，而呢啲毒素咧，如果我哋身體咧係踢唔走嘅話咧，再遲啲咧就導致到我哋咧周身唔舒服，跟住再遲啲咧就導致到我哋嘅身體細胞做唔到佢應該做嘅嘢。當佢做唔到嘅話咧，咁啊器官出事啦。咁就有疾病，咁即係而家我哋就採取行動啦。我要健康，咁所以咧我要排毒，咁好，我去排毒。咁
咁就正如我去做運動，我要健康咧，我哋會遇到一樣嘢咧，就係叫做好轉反應。今日嘅主題咧就係講好轉反應，即係乜嘢？就頭先所講，你做咗運動，第二朝起身，哎呀，嗰種感覺啦，聽唔聽得明我意思啊？即係解原來我哋去採取一樣嘢，令到我哋身體健康咧，我哋都會係令到身體改變嘅。但呢個改變咧，希望你明白，唔係今日發生嘅，你唔係一個白老鼠俾人去試緊嘅。我哋嘅產品存在咗喺香港10年噶啦，呢個概念排到已經係好多年嘅嘢嚟嘅。咁所以變咗咧，就係我哋係知道一啲嘢，我哋需要溝通嗰個信息，就係每一個人嘅身體都會有好轉反應嘅。你諗下，如果你有掌上壓，你做過嘅，你要邊個位置痛啊？pat pat 啊，喺邊個位置痛啊？手啦，個胸肌啦，係咪啊？你明嘛？即係所以視乎你做咗咩運動啊，所以嗰個位置就會痛。咁即係可能嗰個位置就係你嘅弱點啊，其他位置都做完都唔係太痛，因為可能你平時嗰個位置嘅肌肉都比較強啲。就係乜嘢？可能腿部比較強啲，係咪？但嗰個上身胸部未必係好強。咁所以變咗喺個位置就會特別痛啲，咁所以好轉反應咧就係好嘢嚟嘅，就係當你做排毒，咁我哋大家去研究下啦。首先第一，你去做排毒，你去做一啲行動，要你身體健康咧，你要有心理準備，就一定會咧係會有一啲反應咧，你會感覺到，但係呢啲感覺嘅反應咧就唔係好似以往咁咧係消極嘅，唔係嘅，係根本係正面嘅，因為顯示你嘅身體入邊啲毒素咧出緊嚟。咁係咪我有好轉反應咧？我係一個唔正常嘅人咧？唔係，其實咧大部分人咧都會感覺到少少好轉反應。咁所以呢個係非常之正常。呢個唔係代表你係越嚟越病緊嘅，反而咧你係真係健康緊嘅。就好似呢度有個例子，係咪？你想象下你屋企。可能你屋企咧有個客房，咁而家冇人住，咁你梗係塞晒啲嘢落去噶嘛？有啲乜嘢士啤啊，咩床單啊，乜嘢啊，即係總言之掉晒入去嘅。哇！但係而家突然間咧有人嚟探你啦，佢要喺你屋企住1個月，咁你嗰間房點？你可唔可以想象你入去開始做咩？就清潔。咁你開始大掃除嗰陣時，係咪好多塵啊？係咪要清啲嘢？係咪好多嘢掉晒落地啊？咁所以咧變咗咧就係清潔期間咧你會覺得好混亂，但係呢個係咪唔好嘢？唔係嘅。所以咧你會發覺，咦，清潔期間點解好似混亂過未清潔嘅？呢個係一個過程。好啦，但係當你清潔晒之後咧，你發覺乾淨晒啦，齊整翻啦，有翻張床出現啦，咁就可以咧我嘅朋友咧可以嚟住啦。咁所以咧你會發覺係值得嘅。即係所以呢個係一個簡單嘅比喻，就係講我要排毒。咁我而家咧就係一個身體。幾耐未清潔過入邊毒素呢？可能1年，可能半年，可能10年，可能40年，我唔知。咁所以呢，就係而家呢，就要去將啲嘢掉出嚟呢。你會發覺會有一個階段呢，其實個身體好似仲差過以前，仲多問題。因為我哋嘅 OV 有機排毒呢係絕對 work 嘅，佢就係將你嘅身體入邊呢好舊嘅嘢呢，係廢物呢。就要清除，但起初清除嘅階段咧，你會覺得入邊咧係都好似特別污糟啊，特別多嘢，因為咧你係將好多毒素啦，開始咧就係點樣，就由細胞咧抽翻出嚟，啲細胞咧就將啲毒素咧掉落血，咁所以咧就你會感覺到咧你嘅身體咧就係開始產生緊呢個效果，咁所以咧好轉反應就係咁嘅意思咯，就係你嘅身體咧開始咧就係真正掉緊垃圾啦。不過可能咧就係你嘅身體咧唔夠快去清嗰啲垃圾，即係個中間階段，即係接唔切啊？聽唔聽得明？即係你去想象你喺間房度而家清緊，跟住咧你就叫你妹喺間房出邊接啦咁，哇！但係你咧就咁樣掉，跟住佢接唔切，聽唔聽得明啊？咁咪產生咗連個廳都污糟埋啦，係咪？一段短嘅時間，咁所以咧個好轉反應嘅意思其實。佢嘅情況係好激烈或者係好顯戰都好啦，其實就中間個階段，就係你嘅細胞咧係釋放緊啲毒素，咁跟住咧佢要釋放到去血，跟住啲血咧就要帶走佢嘅，但係有時係帶唔切啊，因為喺血期間，如果你啲血係特別結嘅，咁你話佢嘅速度快定慢啦？
係咪啊？或者你係要去到個肝處理嘅，哇！但你個肝好塞嘅，跟住話咪住，跟住咧咪即係入邊咧就會比較係有段短嘅時間咧就會有呢啲反應。咁所以記住，好轉反應咧就係講緊俾你聽咧，你個身體係做緊嘢。咁但係你話點解有啲人嘅好轉反應咧就好似好激烈，有啲人嘅好轉反應咧就冇乜嘢嘅，冇乜感覺嘅？咁我要講一個事實俾你聽，即係視乎你有幾毒。你越毒，聽唔聽明啊？你嘅身體係非常之毒嘅話咧，當佢釋放毒素咧，你嘅好轉反應咧就可以特別激。但如果你嘅身體本身啊嗰個毒素唔係咁多，佢釋放毒素咧，你冇乜感覺嘅，或者係好少，好似好 easy 嘅，冇乜分別嘅。咁所以就視乎你嘅身體。咁我哋係都唔知道你每個人嘅身體係點毒法。咁但係咧，好轉反應咧就會講嘢俾你聽嘅。但係請你唔好擔心，所以而家我就要講俾大家聽，就好似個運動教練咁，就你今日做得好運動，非常之乖，但我要等你有心理準備，你聽日你啲肌肉會痛㗎，你唔使擔心，你唔係傷害咗身體，你係改善緊你嘅身體。所以而家就要講俾大家聽，你如果係釋放毒素，你會感覺好唔舒服，可能你會覺得好驚。我係咪好似嚴重咗啊？我嘅病唔係，你唔使擔心，只係講俾你聽咧，就係話有效嘅排毒就先至會產生好轉反應嘅。如果唔係，好多人食好多健康食品，食咗好多年都冇分別嘅。但係你冇發覺食我哋健康食品咧，就好有 feel 嘅吓。咁就係因為點解？因為係咪冇效啊？梗唔係啦，其實佢係調翻轉，佢係非常之有效。咁所以變咗咧，就係呢啲咁嘅症狀咧，就係講緊俾我哋聽咧，就係我哋嘅身體咧，將啲污垢嘅嘢咧，可能隱藏咗好耐嘅嘢咧，就喺度清緊出嚟嘅。咁就只係解我哋大掃除咁樣咧，就係清緊出嚟。咁可能你話，哇，咁呢啲好轉反應會大概幾耐時間㗎？其實好短暫嘅，因為如果你肯去跟足個排毒方式咧，你會發覺有設計嘅，2日流質，5日固體，2日流質，5日固體，你咁樣去落咧，其實就係幫助緊你嘅身體。第一，流質唔會1日，亦都唔會3日，流質一定2日嘅。點解？原來第一日咧，你嘅細胞咧就開始掉毒素出嚟嘅。咁好多人第一日捱到嘅嗰個流質嘅，我發覺嚟到第2日啦，就會覺得哎呀，好唔慣啊！雖然阿飛話我飲咗好多流質好高營養素嘅，令到我細胞非常之強壯啊，但我都係唔慣啊，覺得好似冇嘢落肚。即係雖然飲咗咁多樣嘢，咁開始喺度諗緊呢啲嘢啦。嗱，明白嘅，理解嘅，所以就講俾你聽啦。第2日好重要，第2日就係你嘅身體由血帶走毒素嘅關鍵期嚟噶，聽唔聽得明？所以咧，唔好浪費功夫。你第一日掉咗，第2日要，即好似你想象咧，你第一日清潔晒啲嘢啦，好啦，清潔晒啦，哇，成地都係塵噶嘛，咁跟住咧就要攞咩啊？吸塵機出嚟就吸晒啲塵，你先乾淨噶嘛。但係如果你掉晒啲塵啊，好多嘢執好晒啲嘢，但周圍都係塵，你跟住唔再清啲塵，啲塵就會周圍再係咪去翻啲唔要？即係你明我個比喻嗬？咁所以變咗咧就係好短暫嘅。所以我哋嘅設計咧係會發覺係嗰個好轉反應好快過嘅，有時1-2個鐘頭就過咗噶啦，吓，有時1日就過咗。通常超過1日嗰啲咧就你真係比較毒咯，如果咪就係1日搞掂噶啦。係啊，即係要唔好意思，我要講真話俾你聽咯。咁你唔需要講俾我聽，你即係好轉反應幾耐嘅，但係好轉反應係講緊嘢俾自己咯。即係自己要去面對咯，就係你嘅身體真係幾毒咯，好嗎？咁一般嚟講咧，3日到咧就乜都冇晒噶啦，咁所以就唔好驚咯。好啦，咁你可能話，咁通常有啲咩好轉反應嘅咧？其實就咩款式嗰度出現過嘅，真係嘅，咩款式都有嘅。咁啊，由頭開始講啦，上面開始係咩啊？頭痛啦吓，即係咁跟住咧就可能落嘅話咧就好多。好多鼻涕啦吓，好多痰啦，
係咪啊？跟住咧就落個空啦，即係別斯覺得好似即係呼吸咧，有時算好似唔係好暢順啦咁。再落咧個胃啦，個胃唔好舒服啦。再落我條腸咧就好似一係唔喐，一係就喐得太多啦咁。即係或者咧就皮膚啊係唔好舒服啊，或者咧關節啊有啲痛啊，即係總言之就係即係唔係好嚴重嘅嘢，不過咧就係好似啲即係咁樣。咁視乎邊個位置出咧就講俾你聽，就你係嗰個弱點嚟嘅，聽唔聽得明啊？係你嘅弱點嚟嘅，因為咧你嘅身體咧通常咧就係會將啲毒素擺喺一啲即係佢唔覺得無關重要嘅地方。咁但係當你釋放翻嗰啲毒素出嚟咧，就嗰度就塞得好多嘅。咁即係嗰個可以成為你嘅弱點啊，即係未來嘅弱點啊。咁所以你會留意到嘅。咁所以呢啲全部就係嗰啲咁嘅症狀嚟噶。好啦，咁但係呢啲症狀咧，其實係講緊嘢俾你聽嘅，就係乜嘢咧？就係原來有多一個你會知道我哋嘅排毒 work 嘅一個方式噶，就係乜嘢咧？好得意噶，係你先至知噶。你嗰啲好轉反應出現嘅位置啊，除咗你嘅弱點咧，出完之後咧，你可能第二日就另一個位置嘅。但係嗰個位置咧，你會發覺，咦，嗰個位置係我6歲咧踩單車，我咧嗰時咧就跌親，咁啊好驚，唔敢同媽咪講，咁跟住咧收埋咗。你話係咪好奇妙啊？嗱，嗰個係我同你唔知嘅，即係一般人唔知嘅，但係你會知嘅，就係因為你當時可能嗰個康復係唔夠完全啊，佢都係硬係有啲嘢喺度，所以當你排毒嗰陣時咧，佢就將嗰啲硬係有啲嘢喺度嘅位置咧撩佢出嚟，因為你係要激發翻細胞變翻健康，佢係要有感覺噶。聽唔聽得明啊？即係好似糖尿病人，佢哋嘅腳係冇感覺噶，你知唔知啊？所以佢哋嘅腳趾呢一爛咧，係可以好大件事，因為佢唔留意，因為佢冇 feel 嘅，冇感覺。點解冇感覺啊？神經細胞係已經死咗啊！咁如果佢排毒可唔可以好翻嘅？有啲人會問咁。如果佢未死晒嘅話，細胞可以即係復原嘅。咁所以如果你有啲舊患咧未完全復原咧，佢就會撩佢出嚟，撩下，跟住你就諗嗰個係幾時發生嘅咧？你就會諗到嘅，好奇妙嘅。咁佢就撩翻嗰度咧，就幫你係整翻好佢。你明唔明？咁所以咧就係一個過程。咁所以嗰個係你先至知嘅。所以我講俾你聽，我哋嗰個排毒係 work 到咁嘅。咁有啲人就，但係咧就會覺得，但我好驚啊！咁我痛呢樣痛嗰樣，我可唔可以食藥噶？咁因為你知啦，老公見到我發燒，或者邊個見到我頭痛，或者邊度見到我腳痛，咁好擔心，跟住叫我食藥。咁點算？好轉反應係將嘢掉出嚟。請問你，如果你食藥會點？咁係好轉反應掉啲乜至得噶？係咪好轉反應係掉你啲健康細胞啊？係掉乜嘢啊？你累積咗唔好嘅嘢咯，啲廢物咯。咁廢物包括啲乜嘢？可能就係你嘅藥物、殘餘物質、化學物質留晒喺度。咁你而家係將佢掉緊，跟住咧你就話我食翻藥咁即係點咧？即係我要大掃除，但我跟住咧就將啲垃圾掉落嚟，間我點乾淨咧？係咪啊？咁所以呢個就係你要自己考慮咯。但我哋講俾你聽個原理咯。我哋唔可以強迫你，但我要講真相俾你知，就係你個排毒唔係顯示你係越嚟越差，唔係你有問題嗰啲人咧排緊毒咧，你嘅情況係越嚟越惡劣，唔係啊，佢係幫你修理緊。所以呢個階段咧，你係想毒素掉走，唔係再添啲毒素落嚟。咁呢個咧就係會破壞你個過程。但你可能話，但我真係好唔舒服。記住咯。以往嘅習慣就導致到你有今日嘅健康狀況嘅。如果你已經滿意今日嘅健康狀況，你會唔會排毒啊？你未必，係咪啊？咁所以咧，如果你係習慣翻就係話，頭痛就食頭痛藥，肚痛就食胃藥，關節痛就食消炎藥。你明我意思嗬？即係嗰種咁嘅生活方式咧，係唔會改變你嘅身體狀況咯。你就只係將啲毒素咧，就係擺翻
就正如即係好似如果呢度突然間咧吓火燭，咁如果我哋有嗰啲alarm叫咩啊？警鐘響嘅話，我同你應該點樣做？但好煩啊個鐘，即係好似呢度講，但我唔舒服喎。咁你要知佢點解響至得㗎，跟住你就要行動係咪啊？咁但係如果有啲人都唔知點解響咧，佢已係一般嘅習慣，攞個毛巾包住佢，費事佢咁嘈，或者打爛佢，或者攞多個抽走個電芯，嗰件事冇解決到咯，係咪啊？咁所以我哋就係話藥物根本就係只係冚住啲症狀，唔係處理個問題。咁而家你既然採取呢個行動，就堅持翻咯。所以咧就係好轉反應咧係完全正常嘅。你見唔見到隻貓仔？即係我想當你知咯，有呢啲好轉反應咧就好正常嘅。你就諗你隻貓仔啦，唔使咁緊張。係有時咧我都知噶啦，啲人好驚咁啊打電話，死啦！我咁咁真係驚，好自然嘅。呢個咧就係講緊俾你聽咧，就係 work 嘅 work 先至有效嘅。所以咧有時你嘅朋友或者你嘅上司咧，當佢收到你嘅電話，佢就話：哎呀，我好驚啊，我嘔啊，哎呀，或者跟住佢話你知個反應係點噶？恭喜你啊！嗱，呢個反應咧就係好嘢，有知識嘅人。如果佢同你一齊擔心埋咧，就呢個就冇知識嘅上線。講真話 ，OK， 咁啊，所以好轉反應咧就係好正常嘅嘢嚟嘅。咁我就攞幾個比喻啦，就即係攞幾個例子，因為好轉反好多種嘅，我哋唔可以樣嘢拆晒講咁多樣嘢。我講啲比較普遍啲嘅嘢啦，好嘛？咁啊，睇下一啲例子。頭痛咧，排毒嘅頭痛啊，強調吓。咁啊，點解會發生噶？咁就係再重複啦。就當你嘅身體喺度排毒咧，細胞就掉毒素出嚟，細胞組織又掉毒素出嚟，好唔好啊？咁啲毒素去邊？冇錯啦，佢就係入血。咁係咪永遠喺血入邊噶？唔係嘅，血係點噶？好似高速公路咁唔停噶，係停親就死噶啦，心臟病噶啦，中風噶啦，係咪啊？係不停咁循環嘅，係 non-stop 24小時循環嘅。咁所以咧，佢就係會短暫，係咪突然間喺血入邊有多毒素？咁但係呢個係一個好短暫嘅過程嚟嘅。咁所以咧就會導致到有少少唔舒服，最容易感覺咧就係個頭嘅。咁所以咧亦都視乎你嘅毒素幾嚴重啦，咁因為我唔知你以往嘅生活係點嘅，我亦都唔會話想知，但係你知，即係以往你做過啲乜咧？咁你嗰啲毒素就喺呢啲細胞度啦，咁佢啲毒素就釋放緊出嚟啦。咁如果嗰啲毒素係只係可能飲杯咖啡啊，或者飲得太多某啲嘢 OK， 咁但係如果你係醉酒嘅人咧，你雖然戒咗酒，或者係以前吸煙嘅咧，你雖然而家停咗吸煙，嗱嗰啲毒素係幾毒噶，咁佢會令到你咧係特別唔舒服噶，或者會唔會好中意食加工食品咧？會唔會有好多防腐劑咧？或者會唔會年輕嗰時曳咧吸毒咧？係咪啊？你明唔明我意思啊？咁所以呢啲嘢全部喺你身體度嘅，咁所以咧變咗佢就係要釋放出嚟。或者你會唔會係嗰啲人咧係好容易食藥嘅，喐啲就食藥嘅，就覺得咧你係一個非常之乖嘅市民，就即刻睇醫生，醫生俾咩藥你就即刻食咗佢。即係呢個咧就係有好多人嘅概念。其實藥物咧就係導致好多疾病嘅。最簡單一個例子。BB 仔一病帶去睇醫生，佢嘅消化系統係咪都比較脆弱㗎？嗬，建立階段，一般媽媽爸爸就會點樣做？醫生開啲咩藥俾佢啊？假設佢發燒啊，咩都好啦嚇，咳藥水、退燒藥、收鼻水。如果繼續佢都係病，跟住咧會唔會再翻睇醫生噶？跟住咧就食咩啊？
抗生素。咁請問你呢個咁可愛嘅 BB 嗰條腸薄啲定你嗰條腸薄啲？咁呢個咁可愛嘅 BB， 你就擺咗呢啲咁嘅，我冇講毒藥啊吓，即係但係咧，即係呢啲咁嘅化學物質，包括埋抗生素，就係喺度侵蝕緊佢條好幼嘅腸仔。腸仔我唔係講食嘢嗰啲腸仔，即係佢嗰條小腸啊，好幼嘅小朋友嗰啲好幼，就係侵蝕緊。咁跟住咧，就呢個小朋友咧，就係俾呢個父母或者醫生咧，就種下咗一樣病。你估咩病？消化系統條腸開始咧被侵蝕咧，導致到佢去第時會點噶？免疫會有問題。咁即係梗會有啲咩病啊？濕疹啦、哮喘啦、免疫系統出問題啦，好容易病啦。多唔多香港小朋友有呢三樣嘢？你估點嚟啊？嗱，原來就係由藥物開始嘅。你話但係 BB 仔真係好大件事，好大件事，你冇辦法啦，你就要去即係救生命，你都要噶啦，係咪啊？但係而家講緊唔係嗰啲病。因為冇知識，唔識用其他方式，就用呢個方式，就係傷害咗嗰條腸，咁就開始咧嚟。咁佢係咪病一次啊？6歲前病幾多次啊？食咗幾多次啊？侵蝕咗佢個腸細胞，嗰條我成日諗起呢條腸，唔係講緊嗰樣嘢，即係侵蝕咗佢條小腸嘅細胞表面咧，就侵蝕得幾嚴重。係啊，咁跟住咧就開始有問題，所以報下咗咧就係免疫系統咧出事嘅未來咯。好啦，今日翻嚟呢度咯。咁嗰時你唔知，你父母唔知，冇辦法，嗰啲喺晒度噶啦。但係而家如果你而家開始懷孕咧，就教識呢啲知識你啦，你就可以有啲另類嘅選擇。咁所以冇得講啦。而家講翻轉頭啦。咁所以咧，你唔知之下，你可能你食咗好多藥嘅。你細個可能食咗好多藥，或者你大個咧頭痛 Panadol 一乜薄血阿士匹靈，即係啲好基本嘅就已經覺得係好正常做緊嘅。但係呢啲嘢係化學物質，咁所以咧佢就要釋放翻出嚟。咁所以咧就係你嗰個頭痛係可以輕微，如果啲毒素唔係好嚴重。但係如果你嗰啲毒素係好嚴重咧，就可以比較係激啲嘅。咁但係第二個原因咧，亦都會影響你個感覺咧，就視乎你嘅身體排毒素嘅速度咯，即係佢帶走嘅速度。咁所以呢兩樣嘢咧，就會影響你呢個即係排毒期間嗰個頭痛啦。咁但係排毒嘅頭痛好定唔好嘢啦？嗱，我希望你明咯吓，因為咧就係當你排毒咧，你有呢啲咁嘅即係問題存在咧。咁其實係一個好嘅徵象嚟嘅，係一個好嘅預兆嚟嘅。咁呢個預兆講俾你聽咧，就係你得到好似個信號啊，就係你嘅身體咧真係嘗試緊咧，就將啲毒素咧係清除緊啦。咁即係你就會知係 work 緊嘅。咁但係個關鍵啦，點樣處理好咧？咁我一定要講頭嗰4個字，中文寫咩啊？尊重呢個過程，尊重呢個過程。係啊，尊重。你開動緊呢一個過程，你要尊重呢個過程。你反而咧就唔係要去抑壓佢，你反而就係要睇有咩幫到手嘅就幫手。所以盡可能咧就去幫自己嘅身體，就確保呢啲咁嘅毒素咧就盡快離開身體。聽唔聽得明？即係你要有知識咯。咁其中嘅方式好簡單，係咪？飲多啲水吓，食下三寶啊，飲下蘆薈汁。就其實係已經處理咗噶啦，但係唔好食藥，唔好立即要攞嗰個止痛藥，因為你頭痛或者邊度痛，因為你係要尊重呢個過程，呢個過程係你開始基於知識開動嘅，你對佢身體係好好嘅，所以你唔該你等一等佢做嘢咯，你明唔明啊？所以就唔好妨礙。即係我形容佢一個奇妙嘅過程，因為其實我哋用緊身體自己嗰個排毒機制去做緊嘅，因為之後咧你所得到嗰啲益處咧係非常之多，所以頭痛下少少，即係個代價幾大啫，
係咪啊？咁所以咧就係捱過佢啦。通常咧就係如果你識去食啱嘅補充品咧，你可以1-2個鐘乜都掂晒噶啦。咁頭痛話最好食咩好啊？靈芝，冇錯，靈芝。咁啊，點樣食法？有啲人就擺落個口嚼，真噶最快吸收啊！我講俾你聽，因為咧就係佢係素食膠囊噶嘛。咁入邊係粉狀咁，所以你咬下咧，你就好舒服。咁咬幾耐？咬到冇咗個頭痛。即係有啲人係發覺呢個 work 嘅。唔該。好啦，第二啦，我哋要知道好轉反應啦。你發覺好多地方古靈精怪地方會痛，咁但係我希望你明白。就係我哋嘅身體咧，修補自己一個過程咧，就產生一啲發炎嘅，即係呢個好正常嘅。咁啊，但係你要明白啦，發炎產生之前咧，一定要有嘢嘅。嗱，咩？我俾個例子大家有冇試過有時搬嘢啊？咁可能搬啲木嘅嘢，試過嘛？可以有機會產生乜嘢？有冇試過慘啲木切啲咁大粒啫嘛？係咪啊？即係插咗入去，第一痛唔痛？好啦。跟住咧，如果你處理唔到嘅話，佢發生咩事？係啦，咁係咪你叫佢發炎噶？你可唔可以防止佢發炎噶？佢自己做嘅，聽唔聽得明？呢個係乜嘢啊？與生俱來每個人嘅自我修補能力嚟嘅。佢個方式係乜嘢？就係用發炎嘅。咁點解發炎啊？咁其實你明白發炎係點樣嘅咧？身體感覺到有一啲唔應該有嘅嘢。阻住佢正常運行，佢就發炎噶啦。聽唔聽得明？總言之，身體見到有啲咩阻住佢就發炎嘅。好啦，咁即係你嘅頭痛可能係你覺得偏頭痛，唔係一般頭痛，好似發炎係咪啊？或者你感覺到喉嚨發炎，或者你感覺到啲關節痛，或者好似都係發炎咁。咁其實就係講緊咩俾你聽啊？就係原來一定要有一啲嘢存在。你嘅身體先會發炎嘅，唔會無端端嘅。咁嗰啲係乜嘢？就係你嘅身體啲毒素釋放緊出嚟。咁對於身體嚟講，佢中唔中意嗰啲物質噶？唔中意。咁所以有時佢方式咧，佢就會發炎。咁啊，可能咧就有時咧就係視乎你個位置，所以佢會發炎。所以發炎唔係唔好嘅嘢嚟嘅，係身體自己嗰個工作嚟噶。好啦，咁發炎嗰時。見唔見呢個係乜嘢？就頭先所講嘅，慘咗入嗰個木刺咪入咗去啦，皮膚插咗落皮膚度咁所以咧就係當你插咗落去嗰時流唔流血噶？咁即係嗰啲血係咪沖晒去嗰度先噶？好啦，咁跟住沖晒去嗰度之後咧，就喺度咧就係開始修補啦，因為整爛咗啲嘢，咁即係佢立即就要攞材料建立翻啲嘢，啱唔啱？咁啲材料咧由血嗰度嚟噶嘛，所以佢就啲血就要沖去嗰度啦，就攞材料咧就係建立修補嗰個位置。咁請問你會唔會有白血球去嗰度噶？有，因為呢個係我哋免疫系統嘅功能嚟嘅，所以有白血球去嗰度嘅就會修補。咁所以咧就喺嗰個位置咧就會開始有啲血徑血壓提高嘅會。咁所以你有冇發覺發炎嘅地方會腫噶？腫腫地嘅，係咪有個血壓嘅產生？即係好似吹個波咁，即係吹到咁，即係佢需要個空間做嘢，聽唔聽得明啊？即係佢吹大佢少少，跟住呢啲血嚟啊、白血球嚟啊、修補嚟啊，所以佢要脹嘅，發炎會脹嘅。咁你想唔想佢修補啊？咁但係如果你唔容許佢修補，會發生咩事啊？係咪修補一半啊？太快咧去食啲消炎藥。佢有冇機會做晒佢成個過程啊？咁跟住會點啊？冇嘢噶，粒刺啫嘛，係咪 OK 噶？存在 OK 嘅係咪啊？或者之後慢慢生翻出嚟 OK 嘅。但係如果有啲位置咧，唔係講刺吓，你會發覺到發完炎之後，跟住會點噶？你有冇留意？縮翻嘅，冇咁脹噶嗬，但係入邊就會有一粒白色嘢噶嗬。嗰啲係咩嚟噶？咁嗰啲係好嘢定唔好嘢？咁但係嗰啲係邊個做嘅？係啦，係自己做出嚟嘅。點解會產生咗出嚟嘅？因為咧入邊咧就係有好多死咗嘅白血球細胞，所以咪白色咯。
點解佢哋死咗啊？佢做完工作啦嘛，殉職噶啦，差唔多係咁嘅，即係嗰個過程係咁噶嘛，係咪啊？咁啊入邊亦都有即係啲血清啊，破舊咗嘅即係細胞組織啊，死咗嘅細胞啊，即係總言之咧，就係因為你受過傷，咁所以咧佢哋咧就立即咧去做呢個工作，咁跟住咧就殘留落嚟嘅一啲殘留物資嚟嘅，成功咗之後先會產生嘅。如果你唔篤穿佢，會點嘅？嗰啲膿會點噶？一段時間之後會點噶？去晒邊嘅？請問你有冇篤穿佢？咁即係佢去咗邊啊？原來我哋嘅身體咧修補完之後咧，佢就點啊？清走佢嘅。但係篤穿快啲，定佢身體自己清走佢快啲啊？咁但係如果你容許佢身體自己清走佢，你會唔會發覺到成個過程咧，皮膚都好啲嘅？係咪啊？因為如果你篤穿佢，你篤嗰下有冇機會細菌再入翻佢？嗰個已經係受咗傷嘅地方嚟嘅，你再整啲即係聽唔聽得明我意思？有機會，唔係絕對，但係有機會，係咪再加翻啲即係細菌落去？嗰個位置咧有冇機會？有冇試過你手痕？最容易講暗瘡噶啦，啱唔啱？暗瘡係咪發炎？發炎消炎係咪變咗白色粒嘢？吓，跟住咧，你唔篤穿佢嘅話，佢會自己走嘅。但係有冇人手痕噶？篤穿佢，跟住會同一半嘅時間咧就冇嘢啦吓，結焦啦。但係一半嘅時間咧，再嚟過，有冇試過？再嚟過，所以有好多美容師咧成日話：你唔好手痕啊，唔准篤啊！因為佢哋嘅知識喺呢方面比較豐富啲，佢哋會知。但係我哋而家唔係講緊淨係一個位置皮膚，我哋講即係周圍都可以發生嘅。呢啲我哋見到，但係入邊我哋見唔見到嘅？但係過程一樣嘅，你明唔明啊？咁所以就容許個身體個做翻呢個過程。所以當我哋啲毒素咧係好毒咧，釋放咗落血度咧，佢有時係要做呢個過程嘅。所以某啲位置咧就開始咧會感覺到好似發炎啊、痛啊咁，但係好快過嘅，因為你嘅身體喺度做緊工作嘅。好啦，講第二個例子，發燒咧吓，排毒好轉反應都會發燒嘅，有時會噶。點解啊？就頭先所講咯，因為可能你嘅毒素，你估有冇機會係一啲病毒匿埋咗喺度啊？細菌有冇機會匿埋喺人身體噶？你可能會話唔係啊，我好健康啊，唔會匿埋噶。大家有冇聽過一種好嚴重嘅病叫艾滋病啊？一個人呢，感染艾滋病毒之後，係咪會即刻發病噶？佢喺身體入邊會唔會匿埋一段時間嘅？你知唔知可以匿幾耐啊？5年、7年、10年，總言之唔係短時間啦，係咪？即係點解有3位男士，即係佢哋可能中意閱讀咧，就留意到呢啲資訊。咁所以唔係短嘅嘢。好啦，咁呢個就講緊好嚴重嘅病啦。但係有冇啲其他嘅病毒噶？有冇啲新嘅古靈精怪病毒喺醞釀緊喺度噶？我都唔知係咪？咁所以會唔會入咗去身體隱藏緊啊？佢係好嘢定唔係好嘢？佢係咪毒素？當你排毒，如果你有呢啲咁嘅病毒隱藏咗喺度，會唔會踢埋佢出嚟噶？有機會噶。當你踢佢出嚟咧，我哋嘅即係免疫系統咧就立即殺死佢。如果你假設即係我講緊，假設一個朋友係有呢個艾滋病毒，佢啱啱驗到，即係佢可以5年至10年咧可能冇發病嘅。但係如果呢段期間佢係有機會殺死嗰個艾滋病毒的話，佢會點？咁點殺咧？即係如果有科技係做到，個個做咗啦，係咪啊？咁即係你係咪要同身體合作？如果你係可以成為一個好健康嘅人，你可以排毒，可唔可以釋放到病毒出嚟咧？係會嘅。所以好多時咧就係我哋嘅發燒就係呢啲病毒係唔好嘅嘢咧係掉咗出嚟啊！佢匿埋咗啊嘛，佢匿埋咪冇嘢咯。即係我哋免疫系統睇唔到佢咯，咪冇事咯。但係一睇到佢咧，
就即刻吹 BB 個個嚟打佢，聽唔聽得明啊？咁個個嚟打佢係乜嘢？就係發言咯，做緊嘢咯，但係佢喺入邊你睇唔到。咁所以咧，其中一個方式咧就係身體咧提高溫度。提高溫度係啊，如果佢係細菌，佢會提高溫度咧，就想即係好似喺度整死佢都冇錯啦，煲死佢咁啊，差唔多好似煲水咁煲死佢啦。咁所以咧變咗咧就係即係好轉反應咧，發燒咧其實係一個自己身體度修補緊一個過程嚟嘅。咁所以咧發燒咧係一個症狀嚟嘅啫，唔係一個病嚟嘅。所以最好我哋同佢合作。意思就係話，如果你真係排毒期間吓，因為你刻意要健康咧，開始將啲毒素釋放出嚟咧，如果係隱藏咗嘅病毒啊細菌咧，佢會導致你發燒嘅。但係呢種燒咧係你嘅身體做緊嘢嘅，就唔係你病緊嘅，聽唔聽得明？所以有少少分別嘅。所以喺呢個過程咧，同佢合作。點樣合作好啊？瞓下覺咯，飲多啲水咯，俾佢打啦。係咪啊？飲多啲蘆薈汁啦，俾佢打啦，對自己嘅即係身體有啲信心啦吓。因為呢個係我哋好奇妙嘅免疫系統咧，其實運作緊嘅。咁所以好似重複頭先所講啦，即係發燒係乜嘢咧？大家知啦，好轉反應吓。好啦，講咗兩種啦，咁要講呢個。嗱，呢個我個譯咧未必係最好噶吓，因為我都係 Google 譯翻嚟，我遲啲都要交俾阿威阿 Josephine 幫我跟翻啲中文，但係我起碼你有啲字睇下啦，好睇啲啦中文啊。咁呢個係乜嘢咧？嗱 ，retracing， 如果你係一個行山人士，你去一個地方咧，你係唔好熟悉嘅，咁你帶住一班朋友一齊行，你睇晒地圖咧，咁你最安全嘅途徑係乜嘢噶？有一點。行到去你去嘅地方，你睇晒地圖咁行咗去啦。咁佢行完之後，而家要翻屋企，咩方法翻屋企最好、最安全？原路，我哋英文咧就叫 retrace your step， 聽唔聽得明？即係你 retrace 你嘅 step 咧，你就可以行翻去你要行到嘅地方啦。咁即係講好多人嘅疾病 ，OK？由健康導致到有病，佢原來又行咗條路嘅，唔會突然間嘅。你今日有糖尿病，唔係突然間嚟嘅。你今日有問題咧，係某啲地方唔係突然間嚟嘅。你信唔信啊？係咪啊？可能10年前開始噶啦，10年前開始唔乖啦，跟住咧就做埋啲咁，就導致到而家咁。係咪行咗一條路啊？呢個好轉反應咧，就係有病嘅人留意啦。你嘅身體咧，當佢康復，佢就要原路翻轉頭。聽唔聽得明啊？要翻轉頭嘅，所以有好嚴重嘅病咧，就要變翻係咁樣啦。原來個過程你要行多次嘅，因為可能你係用咗好多藥物去塞住啲症狀，用咗好多處理方式咧，去搞到自己咧就係應該自我修補能力咧係有嘅話咧，就已經冇晒啦。所以就係去到啲細胞咧開始唔運作。而家你要激發啲細胞，唔該你即係好似鵝醒翻佢，你就要原路咁樣翻轉頭。咁個過程咧，你就要做一次嘅，你先至有機會好翻嘅。因為呢個就係一個概念，希望大家可以嘗試理解。當我哋開始由健康失去健康係一個過程，譬如有病 ，OK， 某種病，呢個過程咧係一段時間產生出嚟嘅。好啦，其實佢行到呢步，如果你做啱嘅嘢，可以翻轉頭成為翻健康嘅。但係如果你拖延咧，你就失去健康。咁即係緊你做咗啲過程係冇容許你嘅身體修補自己。而家你就用緊身體自我修補能力去還原健康，咁即係你要容許翻身體做翻嘢，即係乜嘢啊？要發炎發唔發？俾佢。要皮膚甩皮嘅，俾唔俾佢甩？即係如果係要頭痛嘅，俾唔俾佢頭痛？即係你要俾佢做翻晒嗰啲嘢，你明唔明啊？咁所以因為你嘅病
幾嚴重，你要做翻晒嘅嘢咧多，所以你未必好似一般人咧9日就已經得到健康，有啲人9日排毒已經好健康噶，你未必可能30日咧排毒你會健康，因為你嘅病可能10年。咁係咪話死咯？咁即係梗我咪要排毒10年？咁唔係一定嘅，即係但係即係你嘅病咧都有一個階段嘅，咁即係你係即係曳咗10年導致呢個病咧嚇，嗰10年係咪要還原係個方式係點咧？就唔係咁耐嘅，要時間。不過有時一啲人咧就可能要幾個月，幾個月就可以還原幾年嘅嘢，係啊，但係10年咧可能10個月咯。但係如果20年咧，20個月啦，你明唔明我意思啊？咁所以咧就係亦都要視乎睇下你嘅身體狀況咯，即係你差到幾差咯，你年紀幾大咯，你肯唔肯好勤力咯，係咪？即係好多種元素嘅。其實呢個原理係點樣出現嘅咧？其實就係一位1880年出世嘅一個人。咁咧，佢係一個喺醫學好出名嘅作書嘅人。咁佢咧就係開拓喺美國嘅自然療法嘅人嚟嘅。咁呢位仁兄咧就叫 Herrings。咁啊 Herring 咧就佢係有呢一個自然療法嘅即係概念咧，佢就係同身體合作嘅。咁佢有個原理嘅，即係佢話即係所有嘅治療咧係由入邊先至可以產生出嚟嘅，由頭部向下。跟住咧就係要將即係嗰啲症狀咧就係即係相反方式咧就相反過程咧就要做翻晒出嚟，就唔係抑壓佢。咁所以呢個咧就係由佢嚟嘅一個原理嚟嘅。好啦，嚟到呢度咧，你可能話阿邊頭先你講有方法咧，有啲 tips 可以學識咧，可以將嗰啲咁嘅好轉反應咧減得最少啊！即係你知啦吓，我要翻工噶嘛，我要湊仔噶嘛，我要買餸噶嘛，要煮飯噶嘛。即係可唔可以減得最低咧？因為我明啦 ，OK 啦，我接受啦咁。可唔可以減得最低啊？咁第一，你擇日啦，唔該你排毒。咩叫擇日啊？唔該你唔好喺好似Christmas 啊、新年啊啲日子做啦，唔該係咪啊？因為你會好忙啊，又要食飯，又要應酬，又要封利是，係咪？買年貨係咪叫做？我見到街上好多人啊，我去到超級市場好多人，我話幫我啲咁多人嘅，即係個個嚟買嘢噶。我發覺開始咧，即係好似好中國人嘅一個節日好重要，你就唔好揀呢啲日子啦，唔該你明我意思嗬？咁所以擇日都好重要啦吓。咁但係咪人生幾時有啲日子真係完全冇事嘅？冇嘅，一定有嘢嘅。咁所以咧就起碼唔好揀呢啲重要日子先，所以就要計劃。你計劃得好咧，其實你嘅排毒過程可以好愉快，好輕鬆嘅。咁第一，你記住咯，你係有一啲工具嘅，你唔係冇得打嘅，有得打嘅。第一個教你打嘅咧就三寶，三寶咧就係加強我哋嘅免疫系統嘅。咁啊，變咗咧就係你嗰個免疫咧系統係導致到發炎啊，好多樣嘢佢做嘢嘅階段咧，你俾最好嘅營養佢咧，佢哋就越快打贏仗。聽唔聽得明？咁所以變咗咧，你如果感覺到你個好轉反應比一般人係多，或者你自己有自知之明噶啦，你真係以前好毒嘅，唔使講俾我聽嘅，買多套三寶，一開始就比一般人咧加碼。聽唔聽得明？一般人咧可能一日食3次，你點啊？冇錯。你自己知自己事啊嘛，咁你話要多啲錢，咁你係咪要健康啊？你係咪要舒服啊？可以平啲噶嘛，痛下咯，耐啲咯，忍下去咯，咁你咪唔使買呢套咯。明唔明我意思啊？即係呢個係最好，記住好多時好轉反應就係由免疫系統做緊嘢做出嚟嘅。最快嘅方式就幫佢哋越快做佢哋要做嘅嘢，縮短個時間。即係發燒唔好發1日，發半日好啦。頭痛唔好發冇痛2個鐘，痛1個鐘好啦。呢個基於就係你嗰個免疫系統，你可以俾多啲營養佢就快啲做嘢，整啲咁啊，完成搞掂走人。你明唔明？咁所以咧，你嘅好轉翻就好快。第二個方式就係你可以飲多啲蘆薈汁、蘆薈粉。
同埋呢一個即係蔬菜精華。點解？當啲毒素入到血，血未帶走到佢，你嘅血好多撈舊嘢咧，你就需要呢3樣嘢，你幫你快啲推走佢，快啲帶走佢，聽唔聽得明？佢個角色快啲帶走，快。咁所以變咗咧，你可以飲多啲蘆薈汁啊、蘆薈粉啊，你會發覺你嗰個排毒過程咧，你嗰啲好轉反應咧好快過嘅，因為佢快啲幫你帶走，因為嗰個過程可能就係你比較係弱啲個位置。第3，我哋已經俾晒 tips 大家噶啦，就係你要知道毒素咧就唔好嘅嘢，佢要離開你嘅身體先至你會健康。咁佢用咩途徑離開？你諗下，以前大家睇嗰啲功夫片啊、武俠片啊咁，有啲人食啲毒藥，有幾多個位置出血咧？我聽過嘅，我嗰時唔好明啊，咩叫七孔流血咧？咩有7個位置嘅咩？我哋邊7個？好似仲有，即係我呢個係比喻啫，咁大家明我意思嗬？咁即係解，如果我哋可以導致嗰個排毒快，其實好多地方要出到就可以出㗎。皮膚可唔可以出多啲汗啊？咁即係我點樣可以令到自己出汗？運動啦，焗桑拿啦，焗蒸氣啦，係咪啊？我點樣可以令到啲即係啲嘢行得快啲？係咪啊？可能按下摩啊咁樣，係咪啊？乾擦身體啊咁仲有咧就係我要多啲去洗手間啦，係咪啊？咁即係我要容許咯，樣樣都要多啲嘢出咯，咁所以就唔好咁介懷咯。好啦，第4啦，咁既然喺排毒過程咧，就係即係我哋係將毒素離開我哋嘅身體最快嘅途徑咧，就係即係啦，即係我哋每日都會去嘅，覺得好正常嘅。咁啊呢個咧就係洗手間。咁洗手間咧，我哋要將佢清走嘅話咧，其實好重要。大家知唔知道我哋嘅肝臟都係排毒噶？咁肝臟基於乜嘢方式將毒素踢走噶？佢將啲毒素掉喺邊噶？膽汁。所以膽汁要暢通。咁即係乜嘢啊？膽囊裝住呢啲膽汁，嗰個膽囊咧就唔好有石塞住。石？膽石？唔好容許有膽石，咁即係點啊？唔該，排膽石。咁你話我冇石㗎喎，連小朋友我哋都見到有石，冇可能你冇嘅。你冇係大件事嘅，即係太大粒出唔到。咁所以咧就呢個就係你要將啲嘢，即係你明唔明啊？即係啲渠道要清。咁跟住咧好去，所以咧就係頭嗰2日咧最好就排一排膽石，流質排一排膽石。呢個就最理想。咁另外啦，就係我哋清洗咁多樣嘢，咁嗰啲嘢要點出啊？咁小便都要多啲噶，唔該你。咁即係我哋要飲咩啊？飲水。但我已經榨汁，我已經飲蘆薈汁，我已經飲豆漿，我已經好多液體噶咯。冇錯，嗰啲就係做排毒，嗰啲俾營養你好多樣嘢。但你而家大洗啊，咁所以咧就要飲水去沖啲嘢出嚟。咁點沖啊？講俾你聽，你嘅小便咧要最好最理想咧合格咧就係要清嘅，淡色好似水咁嘅色啦，咁你就飲足夠啦。所以我究竟幾多杯好咧？總言之，飲到係去廁所咧係清嘅，咁你就係呢個排毒咧非常之好啦。咁所以呢個咧就係我哋可以變咗減低個負荷，我哋咪冇咁多即係嗰啲記唔記得啊？毒素係由細胞入咗血，由血離開身體呢個階段咧。1慢咧就產生出嚟嘅，咁即係講你如果可以快嘅話咧，哇！你個肝又快，你個腎又快，咁你咪冇感覺咯。即係意思冇感覺，意思就係話你嗰個排毒好自在噶，好舒服噶，仲比以前仲精神啊！你有冇聽過啲人排毒，覺得哇一流啊，佢仲比以前仲精神？有冇呢啲嘅狀況噶？梗係有啦，做足功夫嗰啲人就有呢個感覺，冇乜痛楚，冇乜嘢嘅。咁當然。係咪所有排毒好轉反應都可以搞得掂嘅咧？就唔係，所以咧就係好簡單，好攰啊！咁點啊？瞓覺、休息、請假瞓覺。哇！全身好臭啊！咁點啊？
沖涼、刷牙、洗面，一日一次啊，一日2次啊，係咪啊？一日3次啊？即係如果嗰個係你嘅難題吓，咁所以咧就係送個心俾大家啦吓，即係 OV 有機排毒咧係絕對幫到你咧身體咧更加健康嘅。咁但係你要同佢合作咯，就正如我哋開場白講及到，你記住咯，健康唔會無端端得到嘅，尤其是去到某個年紀之後咧，仲要好努力咁去做一啲嘢先得到嘅。運動一樣嘢，如果你以前從來未做過，而家你開始決定要做運動，你都有好轉反應嘅。所以你而家決定排毒，因為你想健康，你都會有好轉反應嘅，係好正常嘅，直情係好嘢嚟嘅，恭喜你。而家你就係要去處理翻，令到佢點啊？減得最少，叻咧可以令到自己好自在。所以你知唔知第一次排毒係最辛苦嘅，因為係最多舊嘢出。第二次排毒咧就覺得咦幾好喎，第三次排毒哇好 enjoy 啊，咁有啲人咁嘅。咁我講緊呢一樣嘢就係因為排毒唔係一生一次嘅咋，排毒可以幾頻密噶，就視乎你嘅追求健康嘅標準係幾高咯。咁所以你話我個標準好簡單，冇病，咁你咪而家排完之後你覺得好好咪好咯。咁跟住下次幾時排啊？你再病咪再排咯。呢個就係你嘅選擇。亦都有啲人選擇話我要健康，我呢個人咧每日起身係充滿活力嘅，我要好健康嘅。咁你可以幾時排啊？最少限到1季1次，轉季即係1年有幾多季啊？4季。咁你自己係啦，轉一轉咯。咁你話我可唔可以每個月排1次噶？每個月1次9日得唔得噶？得。如果你明白你自己可能有啲弱點嘅，或者有啲疾病嘅，你知嘅，排咗毒你係感覺到好大嘅改善呢，你每個月1次呢係其實你保持呢個狀態嘅必須嘅。咁所以你喜歡咯，可唔可以持續排1個月、2個月、3個月、4個月、5個月、6個月、1年噶？可以，最緊要係你有冇嗰種毅力，同埋荷包有冇錢啊？呢個先至最重要。係啦，咁所以點解星期一要嚟呢？吓？好，咁啊，今日咧就係我哋嘅時間咧就到此為止啦。我哋咧就同大家分享咗咧就係呢個排毒期間好轉反應咧，記住係乜嘢？好嘢嚟嘅，好嘛？所以同佢合作，同埋咧食唔食藥？係，唔好用啲止痛藥啊、消炎藥啊，即係壓抑啲即係症狀。冇錯，咁你嘅身體咧就會有好大嘅改善。咁下個禮拜咧，我哋就會講咧，我哋點樣可以保持排毒完之後個效果。即係有啲咩保健係可以幫助我哋嘅，咁我哋咧就係下個禮拜會講嘅。咁我想宣布一樣嘢咧，如果大家有留意我哋嘅時間表咧，每個月1次咧，我哋有個早會嘅，朝頭早嗰種早啊。咁咧就係原本咧就係過完年之後個禮拜2嘅31號嘅，係咪30號？係。咁但係咧就係基於有啲特別嘅要求啦，因為過年啊成啦，咁咧就調動咗。咁嗰日咧係被取消，咁咧就調咗去幾時咧？下個禮拜4，即係意思今日禮拜6，聽日禮拜日，跟住咧就係個禮拜4，我唔記得咗19號，即係都係過年之前。咁所以咧，如果你喜歡咧有帶朋友嚟出席我哋嘅早會咧，就係下個禮拜4朝頭早10點半開始嘅，好嘛？咁啊預先通知大家，希望你都可以抽到時間嚟。咁啊，到時個話題咧就係講及到，我都唔記得咗係咩啊？係啊，要加強啊！你知啦，而家嚟緊咁多撈舊嘢食，咁所以咧一定要幫佢哋去加強，好嗎？咁啊，我哋今日嘅話題喺度結束，我將個咪交翻俾 MC， 唔該大家，唔該。係咪講得好清楚啊？精彩嘅，俾多啲掌聲啦，係咪？好，咁我哋除咗要聽阿 Friend
講解之外，咁有啲人現身說法，講下佢哋最新近嘅一啲嘅排毒經驗，係咪好好啊？我哋聽到一個兩個先啦，至少好嘛？咁我哋今日咧就有準備咗有一啲嘅人咧係會出嚟咧係講佢哋幫朋友啦，或者係幫佢哋自己嘅一啲嘅經驗嘅。咁我首先請下喬麗先啦。好，介紹下你自己啊。好，我姓張嘅，叫喬麗。咁喬麗啊，咁我哋知道咧，你都有做過排毒嘅。係啊，你講下你自己排毒嘅經驗係咪？係。仲有另外一個都好想講俾我哋聽，係咪？係啦，係我家姐嘅。係。咁啊，我哋先講你自己先。好啊，好啊。即係我咧就使唔使講年份嘅？唔使啊。幾耐之前有呢件事發生？其實講翻近，即係其實我喺04年我都排過9日。咁喺講翻近啲啦，就01年。係啦，就10年。10年。10年。係啦，10年5月份就做咗1個月嘅排毒。OK。30日係。好。咁你點解當時你會做排毒啊？咁其實講翻冇講我仔啦，今日係講我自己啦，係咪？即係其實我自己咧，知道我其實以往咧，好似頭先阿 Fin 講咧，其實自己以往咧係積聚咗好多病啦、食藥啦、抗生素啦。其實我係咯，諗翻我食咗抗生素食咗10幾年，即係每一次食3個月。每一次食咧3個月，即係喺1年之內咧，我食咗抗生素食3個月。OK， 你諗下，我食咗10幾年，點解咧？點解我要食咧？由於係婦科嘅原因。除咗呢樣嘢之外咧，係啦，婦科同埋咧就我都幾乖嗰啲人嘅，一病少少就睇醫生嗰啲咯。即係好注重健康咯，典型嘅香港人。係啦，我覺得醫生咁專業，佢講咩係咪要聽話咧？係咪？一感冒咧少少乞嗤，我就立即睇醫生，仲叫佢落啲最重嘅藥。我想2日之後搞掂。冇錯，我嗰陣時都係咁。咁好啦，你當時個身體狀態，你除咗知道你自己係食咗好多藥，咁乜嘢係推動你係要真係要採取行動咧？因為好多人推動佢嗰下係好重要嘅。就係真係你要知識係好重要嘅，呢個係最重要，同埋要知道嗰個知識健康又係好重要嘅。你都係想追求健康當時。係啦，我好。有冇咩特別覺得唔舒服嘅地方㗎？你自己都即係你講排毒前定係排毒後？係啊，排毒前啊，其實已經係覺得好多人就係。我想追求健康，好似講得好好聽。其實自己有冇身體有冇出現緊一啲問題？出現晒，由頭到腳嘅。由頭到腳係乜嘢？係啦，即係成日頭暈啦、頭痛啦，係啦，同埋嗰個視力越嚟越差啦。鼻敏感啦，少少好焗嘅地方個鼻咧好難呼吸啦。係啦，經常喉嚨痛啦，即係阿 Fin 頭先講由頭到腳嘅。OK，跟住嗰個心胸咧係譬如話一到轉季咧，我又好難呼吸啦。個腸咧、胃啦，成日痛啦，入咗急症室好多次啦，即係急救啦，半夜好痛嘅。食咗乜止痛藥都唔掂。跟住一路打落嚟都係有病。個腳啦，係大家好清晰咯，嗬？呢個咧就唔係一件簡單嘅事嚟嘅。坐咗輪椅2個月啦。點解你要坐輪椅咧？可能有啲人會覺得好嚴重。就係腳痛咯，腳痛，再唔知咩原因。痛到唔行得。OK，係啦。好啦，咁你終於做排毒啦，做咗幾耐嘅排毒啊？你嗰一次嘅？ 30日，做咗30日嘅排毒。係啦。OK，
期間有冇排毒反應啊？好似今日我哋嘅主題。嗰個反應啊真係恐怖。頭先你喺度數完嗰啲係咪都係完全真係好似阿 Flynn 講出翻？係啊，全部出晒嚟啊！全部出晒嚟，係會唔會好辛苦辛到你？非常辛苦啊！我嘅上線 Benny 最知啊，成日拿住個電話，我喺個電話喊，跟住阿 Benny 咧，恭喜你！我心諗我鬧緊佢啊！真嘅呢個係真。你恭喜我咁辛苦，你恭喜我。佢話個毒素出嚟點解咁辛苦？我覺得好大件事。當時咧好想去睇醫生，覺得好唔，我從來未咁痛苦喎。跟住佢一路解釋俾我聽，即係點解咁。但係我都冇可能㗎，人哋食藥止痛藥立即半個鐘頭見後唔痛，你呢個越嚟越痛苦。係啦，但係我咧雖然話係當時好痛苦。但係由於我好相信自己有聽翻嚟嘅知識咧，學翻嘅知識，同埋 Benny 又係豐富嘅知識，一路都話俾我聽咧，係咁好有耐心啦，好溫和啦，一路都安慰我啦，一路都咁。真係呢個30日就係咁樣，每一日咧，真係佢講嘅症狀，其實我哋未排毒，佢又同我溝通得非常好，所以我就知道咯，有呢個心理準備。好，有晒心理準備，亦都經歷過30日之後嘅結果係點咧？咁你哋睇咧，即係點咧？即係你自己都會有咩嘅感覺咧？其實30日之後，即係你嗰個哇，有一次咧，我特別感覺到我去一個好大型嘅大會啦吓，哇！未試過咧，我可以坐到幾個鐘頭咧，嗰個頭腦好清晰，同埋聽個資料咧，完全咧可以翻到屋企咧，由頭到尾可以講晒俾人聽，講啲乜嘢重點啊！哇！我未試過咁個狀態非常好啊！好啦，精神狀態好清晰，係啦，好開心，能夠吸收到好多嘢。好開心啊！啲人咧見到我咧。哇！即係我行下，我又令，哎呀，佢仲望我喎。點解咧？即係唔係望我靚，即係望我個狀態。咦，咁好嘅，即係精神爽利嘅人咧，係啦，同埋嗰個滿面笑容啊！一個人狀態好咧，個笑容咧好自然會發出嚟嘅。係喺今次裏邊咧，呢次嘅排毒30日咧，你有冇特別見你身體嘅邊個症狀裏邊係完全唔見咗？啊，呢個得着啦，最要最好嘅。我哋講，哎呀，不過我今日又衰啊，冇意思，即係嗰個甲狀腺咯。甲狀腺咧好明顯跟我40年咧，竟然可以消失，由中醫西醫乜嘢醫啊，仲有總之乜嘢醫我都睇過晒啦，都係冇辦法令到佢消失。但係今次30日就消失咗啦，唔係我發現添，仲係我一個好好嘅朋友咧係發現嘅。OK， 咦？你30日之後你個甲狀腺唔見咗，係啦。咦？我就好開心啦，係啦。因為甲狀腺都影響你幾犀利嘅，由細到大。如果你話40年，係啊，我食嘢唔吸收㗎。係啦，食即係你嗰個身體都食咗好多藥㗎啦。係啊，係啦。咁我哋好期待要聽埋你第二個經驗啊，因為我都係今日先聽到。係啊，咁佢家姐嘅經驗。我家姐係我屋企介紹你一個家姐啦。係啦。即係我家姐咧，就舊年啱啱好呢個時候係啦，係啦，舊年1月同佢溝通，即係排毒。由於我家姐好肥嘅，喺到點？哎呀，即係喺81公斤，81公斤嚇，即係佢嘅身高同我差唔多。81公斤，81公斤，即係佢咧當時咧，我感覺咧，佢嗰啲肥咧係唔係話好結實啊？即係一種感覺係水腫嚇。咁嗰個肚咧，好似陀住5-6個月嘅 BB 啊。即係佢坐咧係嗰個大髀咧係要打開嘅，唔可以係啦，唔可以翹腳啊。後尾咧當時咧我就即係我家姐咧比較都聽我嘅，唔係聽，應該話我哋姊妹感情好好嘅。咁佢又知道咧係佢又睇到我啊嘛，係同埋睇我仔嘅情況，所以佢好相信。OK， 跟住我就話家姐你即係
佢已經開始有高血壓，高血壓係啦，同埋有啲膽固醇，有高膽固醇，係啦。咁但係未至於好嚴重嗰啲咯。咁我就驚佢中風啊，驚佢中風。即係我家姐50幾歲啊，咁我就跟住安排，但係佢又好聽話，年初二嗰日就係排毒喎。好近呢個日子喎，差唔多啊。即係我你知我心急啦，係咪啊？我話你冇出現已經中風，你先排已經遲㗎啦。倒不如咧，你知過年啦，一陣間又成日食20日都係食得咁豐富嘅話，對你咧係未必係好事咯。咁佢就好聽話。我就係話唔好再諗咩過咗年，就係過年時間，即係啱啱嗰啲忙完嗰啲忙晒啦嘛，初二啊嘛，係啦，新嘅開始嚟㗎，對於女士嚟講。係啦，跟住佢就初二開始做咗9日，做咗9日，係啦，做咗9日咧就瘦咗10磅，淨係9日啫喎。10磅，為佢家姐鼓掌嚇。首先第一樣嘢，唔止㗎，繼續聽落去。係啦。跟住咧，再加咗，跟住佢就食3寶啦。係，佢係為咗身體嘅健康食3寶，但係你話佢肥好多噶嘛？佢除咗你教佢食3寶之外，佢喺針對佢嘅減肥方面，你仲教佢點樣做嘅？跟住咧，我就話同佢講，你食方面唔好食肉。但係我家姐又唔係話好中意食好多肉嗰啲嘅，其實佢食嘢都清，但係都奇怪點解咁咧？原來嗰個後尾佢就我就教佢啦，食糙米飯啦，唔好食白米。咁佢又聽話，唔好食3白啦。總之佢又好聽話嘅。好，即係學會咗健康飲食第一樣嘢。係啦。用產品方面，你點教佢用？就係3寶，我就係講，如果你覺得唔舒服嘅，你就係 double 嘅。咁仲有冇用緊我哋嘅即係格枝啊、燒枝啊、蘆薈汁啊呢啲？我話你飯前飯後咧，你仍然咧係要好似你排毒嗰個份量食先。原因你個體重都仍然由於佢腳痛啊嘛。咁佢都聽話嘅。每一日咧，我都有同佢打電話問下佢點樣，但係佢話好辛苦啊！即係嗰9日裏邊，因為佢都係有好多由頭到尾都係。我講嗰啲全部真係出現。即係佢又有，佢嘅毒素又係好犀利。佢都有背景噶嘛？佢好似你係啦。點解我家姐同我一樣，佢嘅排毒過程都咁辛苦咧？原因我家姐我記得。佢好細個15歲咧，佢踩單車啊跌過啊，跟住嗰個腰咧傷咗啦，所以佢都有瞓過3個月咧，係完全係起唔到身嘅。瞓床㗎，瞓過3個月啦。大家可以想像得到呢一個人咧，如果有咁嘅經歷嘅人咧，呢啲位置一定係唔多唔少都塞到咧。係，所以佢一路食止痛藥。咁個醫生就係唯一就係止痛藥啦。佢喊啊嘛，痛到喊咁食好多。所以你有繼續係俾佢食骨㗎喎，完咗之後。係啦，跟住佢嘅情況真係有幾多？即係個骨咧，我就同佢，由於佢同我唔係住得好近㗎嘛，佢住係青衣。咁佢就我就同佢講，我話如果你痛咧，你就食 double。多啲。如果你自己睇咯，你或者個時間都可以密啲嚇。佢話：嗰啲藥丸咁抵立啊！哎呀，一吞翻好似想嘔出嚟。咁我叫佢開，佢食，哇呀又辣，即係好咩？咁我話不如你逐啲咁樣食咯。冇一下子好似佢一睇，哎呀食藥丸就唔識食飯，佢次次就係覺得。食藥丸啊，真係飽啦，唔使食飯啊咁。跟住我咪就叫佢咧，不如你寧願嗰個時間縮短，唔好好似我哋譬如話隔3-4個鐘先食，你唔好啦，你1個鐘頭或者2個鐘頭，咁個份量咪係啦，個份量你咪唔感覺好多咯咁。因為個身體係需要，但係又要係有方法咁去處理，克服咗好多障礙。其實我哋每個人咧都係喺度咧幫緊我哋身邊嘅朋友咧，係逐步克服佢哋自己嘅難題，係咪？係啦。好啦，
精彩嘅就係佢用咗你嘅建議，只係做咗一次9日，跟住用你教嘅方法，包括三寶，包括格子燒節，包括用骨，針對佢嘅需要，做咗幾耐？3個月之後結果係咩？結果咧，佢瘦咗上36磅。3個月總數係36磅㗎，係，所以佢即使佢冇真係繼續咧係連續晒，但係佢都係聽話，佢都係有方法咁去處理咧。而家佢身形同我一模一樣。幾時帶家姐嚟同你哋影？係啦，嗰日睇到，所以咧就我有一個拍檔今日我哋會同佢傾，佢就係由於睇到我家姐。即係我講點樣咧，佢有少少咧疑問，係啦，即係佢認為我你都唔係肥。由於嗰陣時我同我家姐溝通，佢在場睇緊，我一路教個家姐點，佢睇到我家姐個樣啊嘛。跟住佢喺2個禮拜見到我家姐，佢即時哇，點解變？係啦，所以佢就。即係覺得你瘦得唔係話好似出邊嗰個纖體嗰啲咧，面青口唇白，紅潤喎，甚至好均勻啊，瘦得係啦。好多謝喬麗，恭喜你同埋你家姐都係繼續身體健康嚇，呢個係我哋新一年嘅繼續嘅新年嘅願望係咪？好啦，咁我頭先咧都有問過 Benny 喎，咁 Benny 都係有一啲嘅最新嘅一啲嘅經驗同我哋分享一下，請 Benny 唔該。頭先阿喬麗話佢甲狀腺腫脹冇咗，想唔想睇下之前係點嘅相啊？佢係上線啊嘛。你幫佢揸咪啦。好。等陣先啊。嗱，睇唔睇到嗰個頸嗰個頸泡啊？咁而家未望到樣啦，你俾你望個甲狀腺腫脹先啦，係咪有腫脹先？咁啊，你睇翻係邊個嚟啦？係咪頭先嗰位阿黃太啊？咁佢唔係甲狀腺冇咗，係甲狀腺嘅腫脹冇咗嚇。首先佢咁跟住咧 Josephine 就話有啲咩新經驗咧，咁啊啱啱坐低同大家一齊坐低嘅時候，佢先問我呢個新經驗咧。準確嘅經驗就真係冇，因為都有幫朋友做排毒啦，咁都好標準，9日之內都係5到15磅嗰啲啦。咁亦都有啱啱最近有一個朋友就04年同佢溝通㗎啦，佢自己睇住我咧，03年之前識我210磅有多啊，就係呢個啦。嗰陣時嘅楊先生，因為今日有啲朋友係第一次嚟㗎嗬，係啊，咁有啲朋友今日第一次上嚟啦，今日第一次上嚟，咁啊呢個就係03年初嘅我啦，咁佢就係睇住嘅，跟住咧04年到見我做完3次9日減咗成27磅，咁佢自己追問我嘅，04年就追問啦，咁啊每年問1、2次，每年問1、2次，係冇有行動㗎喎，每年就答佢1、2次，每年答佢1、2次，咁結果咧就啱啱上個月咧就開始真係佢認真去做個排毒一個朋友啦，咁都係同我哋咁上一年紀嘅一個女士，咁佢就好似阿 Fin 講咯，有冇排毒反應㗎？好轉反應有，驚唔驚啊？驚！我預先有冇講定佢聽？有，不過佢都一樣照驚咁。佢都真係有發燒，跟住但係佢就即係食咗退燒藥啦。不過咧都減咗幾多磅咧？都減咗6磅。9日減咗6磅。係啦，即係係咯。你係咪想拍手掌？即係你拍手掌係佢食藥定聽話定唔聽話？結果有6。咁我想講呢個例子做咩咧？就係有陣時9日入邊排毒好，30日排毒好咧，有陣時都真係會有陣時跟唔得好足嘅，呢個明白嘅。不過都如果唔係太離譜，都有冇效果啊？都好啊！佢開唔開心啊？開心啊！佢有一日咧禮拜日突然間打電話俾我黃昏曬，我啱啱佢禮拜唔知係咪去有啲活動啦。我有朋友話我瘦咗啊！嗰陣時應該係第4日。聽到個好消息啊！係啦，咁就佢好開心啦。咁所以佢而家話過咗年之後又要自己再做排毒，又諗緊要幫屋企人有啲嘅問題要改善啦。咁事實上呢幾年嘅經驗咧，因為突然間我可能諗住係分享我自己經驗啦。咁所以突然間你問我話有啲咩朋友嘅經驗咧，就係其中有一個男士我想分享下咧，就係30歲到嘅男士，肥過我好多啦，即係同我頭先我都想差唔多款啦，200磅到啦。咁就已經要食緊血壓藥、心臟藥、膽固醇藥，跟住仲要準備食糖尿藥。
咁佢就臨急抱佛腳，好彩有個親人咧，就係我哋直銷商啦，咁跟住就認識咗我哋排毒啦。咁佢做咗30日排毒，咁跟住咧，當時佢其實預先已經係約咗噶啦，醫院就要佢咧喺啲政府醫院咧要佢去再做詳細啲檢查。點檢查法咧？就係要佢應該係飲完啲糖水，先至再去量血壓量嗰個血糖嘅。有冇聽過呢一類咁嘅檢查？有嗬。咁結果係點咧？佢30日排毒有冇效咧？有。咁減磅數大概18磅到啫。佢做咗30日排毒，咁都好跟得幾好嘅。我諗佢都99% 到98%啦，唔好俾咁高分。98% 都可以跟足嘅。詳細有冇偷食嗰啲退燒藥我唔知啦。咁但係咧開心在咩咧？本來佢真係你諗下30零歲啫喎，而家多唔多有啲人就係咁啊？血壓又高，糖尿又高，跟住就越嚟越多問題出現。咁但係佢嗰次做完30日排毒咧，翻去政府醫院就飲完杯糖水，跟住就去俾翻醫生照幫佢驗晒所有嘢咧。佢好開心，隔咗即係一出報告話翻我哋聽咧，就係全部啲數據咧係可以正常咗，咁就唔使食糖尿藥。又唔使再即係食嗰啲以往食開嘅藥，咁呢個就係好多唔同嘅朋友啦。咁我哋在座都有啲朋友啦，係糖尿藥10幾年啦，咁又係之後而家唔使食糖尿藥啦。有啲長期頭痛一個月睇中醫睇3000幾蚊都處理唔到嘅，咁而家又做咗排毒之後咧處理晒啦。咁阿喬麗話佢係好乖嘅人，咁我都係嘅，不過係另類乖。佢就睇西醫，我自己係睇中醫。我都好乖嘅，係傷風感冒周身骨痛我就即係睇醫生啦，不過就睇中醫嘅。咁講少少啦，或者經驗啦，咁就係我頭先睇過幅相啦，03年初嗰陣時病到係咁嘅款咧，數翻前嗰10年咧，差唔多枕住咧1個月起碼睇2次至4、5次醫生，藥費我計過嘅，差唔多大概係1000到2000蚊到1個月喎，個月喎。嗰陣時我自己諗自己以前就係話啲咩藥煲係形容咩㗎？女士㗎嘛，乳殘邊成日見㗎啦，唔知係白燕定邊個做㗎嘛？我掹你但係咧，我就諗下，哇！我自己雖然即係咩叫做男人之家就係，但係真係孭住藥煲喎。咁啊，最慘喎，孭住藥煲未算喎，屋企人信唔信你咁辛苦㗎？唔信㗎喎，有時真係有苦自己知㗎喎。我真係痛到攞住啲資料睇，要準備資料，要做嘢翻工，啲嘢睇唔入腦就睇唔入腦嘅。但係老闆信唔信你㗎？唔信喎，屋企人信唔信你㗎？唔信喎，呢啲做唔早，快啲做啦，唔好拖啦咁真係好慘，唔單止即係辛苦又身體又健康唔好啦。另外咧，其實真係影響情緒。咁好慶幸啦，咁03年尾有機會遇翻吳太吳生咧，就認識咗我哋嘅有機排毒啦。咁就真係去做啦。咁就其實之前用過好多方法㗎啦。有啲粉狀嘅減肥試過啦，有冇試過啊？好悶嘅，好似奶粉咁嘅咧，一日飲2餐，咁冇乜效。跟住又試過學人哋走去做運動啦，焗桑拿啦，再有啲機器熱辣完啲肚腩，又話可以再震埋，就可以震得散啲脂肪，起碼有半寸1寸又試過啦。咁震唔散喎，好貴嗰嚿嘢都。跟住仲有就係有啲膏咧，佢話搽上去咧可以消脂嘅，不過又要包咩咧？唔係包木乃伊，係啦，好似塑膠木乃伊咁，似唔似塑膠木乃伊？但係咧嗰陣味咧，你有冇人真係試過咁熟嘅？你同事嗰陣味咧會令你起雞皮㗎，後頸咧起晒雞皮，你記得嘅喎，應該見過嘅喎。你咪見過？當年你一齊㗎咁有啲舊朋友喺度啊嘛，咁就但係咧人哋係話啦，通常包完焗15分鐘到就起碼有半寸到3/4寸。唔知點解我啲脂肪比較頑固啲，比較強壯啲，冇效喎，苦捱咗啦，痕就痕咗啦，臭就臭咗啦，但係又冇效，好慘啊！即係有一段時間其實係失望，亦都有一段時間咧就係好驚㗎。因為我01年咧已經係發現咧係血壓又高啊，咁我自己屋企嘅歷史唔好嘅，阿爸、阿叔、阿嫲都係血壓高啦、糖尿病啦、中風啦咁有一個就慶幸而家仲喺度啫。咁另外我自己阿媽都係血壓高嘅，咁所以你諗下我嘅即係我嘅未來係點啊？好有機會咁嗰陣時01年講緊都係
3張咁多張嘢，少少都已經有事啦，咁就好驚咯，好驚幾時到我自己血壓高中風，到時我咁鬼重210磅，邊個推得喐我？咁啊，真係有幾恐懼嘅咁啊怕，即係怕健康真係如果冧咗嘅時候，咁點算咧？成個家庭個經濟邊個處理咧？自己仲有即係仲會將來係點咧？咁所以而家好開心嘅，有機會做一個3次排毒啦。咁做咗3次，3個月入邊每次做9日啦，減咗27磅啦，8寸肚腩啦。咁你都做過30日排毒啦。咁啊，總共其實03年尾到而家咧，一共咧減咗咧係60磅到啦。咁啊腰圍咧最乖嗰陣時係減到11寸嘅。咁有陣時過年嚟緊唔乖咧就未知啊，到時再度。咁就同埋最開心就係咩咧？以前瞓覺咧，我有一段時間係怕瞓覺嘅。點解咧？咁肥啊嘛，我又真係跌傷我腰骨嘅，腰又痛，背又痛，頸又痛，頭又痛。咁跟住瞓覺咧又即係瞓唔冧嘅，成日半夜又痛醒啦，半夜又頭痛啦，又周身骨痛啦。跟住起身嗰下咧，有陣時起身又係好似冇瞓過覺咁樣。仲唔精神嘅，個頭仲痛啲嘅。咁亦都試過咧，係甚至喺張床度係起唔到身嘅。你信唔信㗎？瞓喺張床度醒咗啊！我想起身啊，但係痛到你咧係用唔到力啊！我懷疑係咪癱咧？咁啊，唔係一次半次啊！喺物理治療嗰張床度有試過，3個護士望住我都唔知點搞。跟住喺屋企又試過2次。咁啊屋企得太太望住我又係都唔理啦，由佢。冇辦法理唔到㗎，係要轉一轉身都痛到你咧眼淚水飆㗎。我係試過身邊知唔知啲咩急事要做咧，係逐寸褪出去床邊，跟住膝頭哥落地先，忍住痛流住眼淚咁樣趌起身㗎，係好痛苦嘅事。咁呢個就係我健康歷史啦，即係真係好慘。但係03年尾排咗毒，減咗個磅數，改善咗健康之後，咁啊點㗎？而家係一覺11點通常12點到瞓啦。8點鐘起身啦咁，但係啱啱琴日有朋友問開我，係一覺可以瞓到天光嘅，跟住瞓醒係好似咩叉足電嘅，咁亦都有能力去即係有能力啦，有精神啦，有嗰個情緒咧去做工作啦，做生意啦，去幫人啦，咁其實係好開心嘅事。同埋最開心就即係搣甩咗啲藥煲啦嚇，唔使即係自己覺得自己好似個藥煲咁樣，呢個係好開心嘅。好多謝 Benny。難怪咧，佢係咁能夠係幫到咁多朋友嘅，因為佢就係幾咁有信心，能夠60磅都減得到去嘅人咧，你可以想像得到咧，去同埋佢自己咧，真係好能夠體驗得到咧健康嗰種寶貴。你哋有種呢種嘅熱誠咧，要去幫你哋嘅朋友嘅話咧，你哋就一定可以成為一個好有影響力嘅健康顧問。好啦，咁我哋今日咧咁豐富嘅節目咧嚟到呢度咧又要結束啦。咁我哋好希望下個禮拜又再見到大家一齊學多啲健康知識喺呢度歡迎，應該話多謝大家出席。本音頻為機智匯集有限公司所擁有，如未經本公司書面許可，嚴禁翻錄。我們不能保證本音頻所提供的技巧對閣下切實可行，但我們相信其中的意見定能協助閣下建立強大而利潤豐厚的生意。如閣下願意跟隨由成功人士設定的系統，運用機智匯集的培訓會議及音頻，你的成功機會定能大大增加。本音頻為機智匯集有限公司所擁有，如未經本公司書面許可，嚴禁翻錄。我們不能保證本音頻所提供的技巧對閣下切實可行，但我們相信其中的意見定能協助閣下建立強大而利潤豐厚的生意。如閣下願意跟隨由成功人士設定的系統，運用機智匯集的培訓會議及音頻，您的成功機會定能大大增加。Audio recordings may not be altered in any way, published in any form, used for any commercial purpose, or sold without written permission by Organic Vision Limited.
We cannot guarantee success in your business, but we believe that if you learn and use the trainings in the Organic Vision education system, it can enhance your chances to create a bigger and better business.